歡迎你收聽卸下傾傾下嘅第二集嘅 Part Two 長夢書店。咁上一集呢，我哋傾到呢就係好多嘅關於 Ella 啦，佢透過唔同嘅書本啦、音樂啦，都影響咗佢籌備書店嘅過程㗎喎。咁今集呢，我哋真係會傾下究竟開一間書店係乜嘢一回事呢？我哋一齊傾下。點解開書店就係、或者你點解會中意書店呢？你係幾時開始去書店呢？會唔會容易啲啊？會係其實本身一開始唔知道有獨立書店嘅，即係通常都係去啲大書店多，然後好似到大學嘅時候先發現，哦，原來有獨立書店嘅存在咯。咁就有去下界限啦、獵人啊、見山啊嗰啲都有去咯。咁你每次去係即係你覺得有啲咩唔一樣啊？或者有發現到啲乜嘢嘢啊？首先，獨立書店係少人啲，好悲慘嘅事就少人啲咯，即係覺得嗰個讀書嘅氣氛好似好啲。其實我嗰陣時好中意去界限，即係之前嗰間界限啦，依家都中意嘅。就係佢嗰度咧係有一個 area 係有2張凳嘅，咁然後就好似與世隔絕嘅地方，你可以有好多書，然後就坐喺度睇，然後又唔會突然間有人喺側邊好大聲咁講嘢啊，有人走嚟走去咁樣咯，所以我就好中意呢種感覺咯。我都係好中意去書店嘅。獨立書店咧，都真係近年即係可能一拳啦，係俾好深刻嘅印象。我記得一拳你上到去係啲學校嘅凳啊、台啊，跟住佢嘅選書係完全係你喺其他書店係見唔到嘅。或者講得遠啲咧，我中學嘅年代咧，有一間獨立嘅書店喺中環嘅藝穗會附近。咁我就會共上咧，佢叫做曼陀羅啊，係冇聽過，係真係冇人聽過。咁佢係一間咩書店咧？係專賣藝術同埋設計，同埋好多仙咯，即係可能好多日本嘅嗰啲小字嗰啲書。跟嗰陣時會即係儲幾個禮拜錢買一本500蚊嘅唔知咩嘅設計書咁樣。咁嗰啲都係好勁嘅養分啦。嗰種有種探秘嘅感覺㗎，佢啲獨立書店。我覺得每一間獨立書店嘅氛圍同埋氣氛都唔同咯，即係你入獵人同埋入界限、入樓下，你每一間嗰個感覺都會唔同咯。所以每一間獨立書店都有嗰個店主嘅性格啊，同埋佢嘅喜好啊。咁你去咗咁多間書店啦，你係幾時開始突然間哇我都要開啦？即係上次你講過，其實我唔想返工啦。係啊，雖然你好叻做，但係你又唔想做，係啦。我其實嗰陣時係去啲獨立書店啦，有諗過話，如果我第時大個都開一間書店就好啦，即係有呢個諗法嘅，一直都有呢個諗法。你而家仲係好細個啫喎。咁嗰陣時會覺得呢個時候就係大個噶嘛，係咯，即係我咁樣諗咯。然後諗下就做咗幾年嘢，突然間即係儲咗啲錢啊，又覺得可以試下做一啲屬於自己嘅嘢咯。咁然後咁啱就坐我隔離個同事係開書店，即係 Eric 啦。咁我覺得哇，呢好似呢個世界都叫緊我開書店咁，係咯，所以就辭咗職就開書店咯。但係好誇張喎，因為以我所認識咧，即係近年開書店嘅人都可能係參加咗一啲計劃啊，即係可能1/7啊，即係有啲試咗先嘅。咁我哋當年都冇試啦，即係但係因為我哋一個團隊啊嘛，4個人就會大膽啲啦。咁但係你係完全就係你啦，即係有好多嘢要學㗎喎。其實開間書店，你嗰陣時係點樣去？即係預備成個籌備嘅過程係點樣？我覺得衝動好緊要咯，即係我覺得其實做成件事我都好衝動。睇鋪先啦，定係做咩先嘅咧？我係睇鋪先嘅，咁同我哋一樣，我哋都係睇鋪先。一直揾，其實我第一間睇嘅鋪係喺西營盤㗎，喺西營盤第3街。哎呀，咁樣啦，我真係轉咗頭啊！係啊，但係咧，我覺得行斜路太辛苦啦，即係我每日都喺度諗，如果返鋪頭開鋪，日日都要行嗰條斜路，我真係頂唔順，所以我就放棄咗嗰度。咩啊？第3街有地鐵站出口㗎嘛？唔係啊，但係佢都要行上去㗎，喺街市隔離咯，附近。係。所以我就放棄咗嗰度啦。然後呢度咧就係我第2次睇嘅鋪。咁睇完之後咧，1個星期我就決定租啦。咁租嘅時候其實我仲返緊工，仲未辭職。
然後就衝動到不得了，咁然後睇完之後就租，然後就辭職咯，咁就開始籌備，係咁 send email 話俾啲發行啊、出版社啊咁樣咯。哇，好勁喎！係啊，我覺得我人生咧好衝動啊，做咩都。不過有時呢個衝動可能就帶咗啲比想象中唔同嘅嘢我咯。其實一開始我開鋪頭嘅時候咧，有同 Eric 去過唔同獨立書店嘅。咁嗰陣時有上過樓下，咁然後有同樓下店長嬸仔傾過偈。咁然後嬸仔嗰陣時都話：啊，做乜咁睇唔開書店啊？咁樣，但係咧。經過傾偈啊，即係同其他書店老闆傾偈之後咧，都好有得着咯，覺得。呢個地方即係上環呢個地方有啲咩吸引你係哇喺呢度啦咁樣？首先好似都 OK 大，即係本身我 expect 係200-300尺嘅，咁我呢度其實有佢話有350尺啦，咁即係都比想我像中大喎。係啊，感覺比我 expect 嘅大咯。咁然後我覺得，如果我真係要搞活動啊，搞分享會，咁好似有呢個 size 係差唔多咯。咁然後就又好似啲裝修又唔使特別搞啦，即係可能油下個牆，因為本身個地板都鋪咗，咁我就唉好啦租。其實同埋咧，我係租咗鋪我先同屋企人講我要開書店。係佢哋有咩反應咧？嗰陣時佢哋本身以為咧係我會做一啲賺到錢嘅生意嘅，然後佢就話點解要開書店咧？依家都有二手書啦，又有咁多大型書店，點解要開？咁然後嗰陣時好似喺新聞度有分享過同我媽媽嘅事，就係我覺得好大壓力啦，然後我就瞓咗喺我媽個腳嗰度，然後傾傾下咧我就落咗淚，都覺得好大壓力啊！即係嗰陣時係太衝動啦，咩都一次過湧埋嚟，又要返工，又要睇鋪，又要入書，又要宣傳嗰啲，好大壓力。咁然後我媽見到我咁樣咧，就即刻就唔講呢啲嘢啦，就話都做啦，做就得㗎啦。就唔再講啲埋怨嘅説話咯。哇，好感人喎！呢個故仔係啊，其實幾感動㗎，我好感動啊。即係父母咁樣，即係其實無條件支持你喎，突然間。係啊。哇！拍電影嗰啲場面嚟喎。係啊，不過我又即係冇問佢哋借錢嘅，即係純粹嗰一刻佢哋都好 support 我咯，即係裝修咯，裝修都係我爸爸幫手整。啲書櫃咧就係書櫃就係現成買，但係啲書架係我爸揼㗎，啲台都係。哇！所以其實全家總動員出動去幫你。係啊，感動。係。又問下啦，其實嗱，當你籌備咗啦，咁啊搞掂咗啦，其實你每一日喺書店嘅日常工作係做啲乜嘢嘢嘅咧？不如，因為好多人其實咧覺得開書店係一個好浪漫嘅事情嚟嘅，即係不如我分享下我啦。係。我嗰陣時咧成日要掃地啦，咁我哋 hiding place 係有個窗係可以出去個室外嘅空間咧，嗰度成日都水浸啦，跟住要清水啦。試過咧樓上咧就抌咗條死魚落嚟，跟住咧我哋2日之後先發現，全部入邊生晒蟲，我要清嗰條魚啦。夜晚咧，我記得展覽啦，我要拆展同埋 set 展覽咧，整到差唔多凌晨咧，跟住喺個高嘅地方咧跌咗嚟拗柴咧，就翻唔到屋企啦，要攞住條木咁樣慢慢稱翻去咧，跟住又試過整電掣咧。係觸電啦，跟住成間鋪係冇晒電啦，跟住嗰日嘅讀書會咧就要借啲唔知咩台燈嚟插住，但反而咧嗰日大家都最中意嗰個讀書會，即係有好多呢啲林林沈沈嘅奇怪嘢係冇人會知嘅。不如你又講下，你可以講下啲好日常嘅，亦都可以講下啲咦真係冇諗過原來係會要做啲咁嘅嘢。其實好日常，不過好多人都覺得咧，開書店就淨係坐喺度睇鋪，然後收錢就完一日啦。但係其實好多嘢做咯，即係有時講唔出有啲咩做，但係就係啲嘢好似好多嘢做。一翻到嚟又講到去收鋪俾我聽啦。一翻到嚟啦，開門，然後就開燈啦、set 嘢啦，咁然後就播音樂。其實我覺得每日揀播咩歌都好重要，因為我又唔想每日都聽重複嘅歌，所以我就嘗試每日去揀一啲嗰一日我想聽嘅歌嚟播。咁都1個鐘噶咯喎。係㗎，然後
開始有時賣咗書啦，咁我要入書啦，我要留意有啲咩新書動向咯。我覺得呢個好困難咯，即係雖然有時啲出版社會寄啲新書嗰啲資料俾我啦，不過我都要留意最近有咩新書咯，你好難跟咯。即係可能韓國有新書，台灣有新書，香港有新書，咁然後出下 post 啦，即係如果有新書到出 post 啦，你出 post 寫啲咩字你都要諗。然後如果你搞活動咧，你又要同嘉賓傾嗰啲活動時間啊，整 form 報名啊，做 post 去宣傳啊，咁呢啲都係好多垃圾嘢咯。即係好難好具體講出每一日嘅行程，但係就係好多嘢要做咯。咁然後如果我搞活動嘅話，就更加麻煩啦。即係之前 Modern Children 咧，你應該都見識過點樣搬開啲台，因為我呢度比較少啦，嗰個環境就要將嗰個書台搬埋一邊，然後抽翻啲凳出嚟，咁 set up 都成個鐘噶咯。哇！係啊，仲要你一個人喎，自己。係啊，不過有時會我男朋友會幫手啦，同埋有時啲嘉賓會主動幫手嘅。係咁有冇譬如對客啦？即係其實你之前你話你都係做IT 嘅工作，其實唔使對客噶嘛。其實呢個都係一個零售。咁你會唔會有啲唔習慣，或者有冇啲好深刻嘅事情係發生過？即係同你客嘅溝通啊咁樣。我之前做 IT 其實都係對客㗎，不過對客咧就係講啲 IT 嘢多嘅，即係攞佢哋啲 requirement。但係呢度對客咧 more on 就係傾偈咯，即係嚟得獨立書店嘅人，我覺得佢哋都係想同人傾下偈，同埋同人 share 下呢本書好唔好睇，有啲靈感或者有啲人介紹呢本書俾你睇咯，即係佢哋好着重嗰個溝通咯。係啊。係啊。嗰陣時，我哋要傾好多偈，就學習做一個聆聽者咯。都開咗書店差唔多半年啦，有啲乜嘢深刻嘅事情或者咩感想啦？深刻嘅事情啊，我每日都好深刻咯。我覺得搞活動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治癒自己嘅方式。因為我搞活動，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嗰個活動，我先會搞呢個活動咯。即係可能新書分享會，我本身好中意呢本書，我邀請嗰個作者過嚟，咁然後我覺得每一次分享會，即係雖然 set up 好攰啦，但我就可以喺個分享會啊或者個音樂 sharing 嗰度得到一啲力量，然後再去做其他嘢咯。咁我覺得，唉，開書店就有呢個開心嘅位咯。係，我記得嗰陣時，基本上因為你做書，即係你做店主，你就可以係基本上參加晒所有活動啊嘛。係啊。咁嗰陣時覺得好自肥嘅，即係哇！我2年嘅活動都去晒啦。係啊。所以都呼籲大家參加多啲長夢書店嘅活動啦。好。係啦，成為佢哋嘅會員啦，因為呢啲都係私人嘅活動嚟嘅。有冇一啲感想咧？即係或者一啲苦與樂啊？其實有陣時都覺得迷失啊，好辛苦啊，或者啊，亦都跟住有啲力量啊。有冇一啲咁嘅 moment 咧？其實平日咧書店少啲人嚟咧，有啲迷失㗎，即係覺得全日咧你坐喺同一個地方，然後播住一樣嘅音樂，然後一個人都冇嘅時候咧，你就會諗，究竟我喺度做緊啲乜咧？好似好多嘢做，但係又唔想做嗰個感覺咯。好多開書店嘅朋友都會有呢種感覺嘅，即係如果睇鋪嘅時候，咁呢個時候可能你就睇下書咯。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時間去俾你自己靜一靜咯。即係喺你靜一靜嘅時候，你揾下其他嘢做，咁都不嘗一個好嘅治癒方式。我咧其實有一個故仔想分享，就係有一個女仔啦，佢係嚟過書店3-4次嘅啫。不過咧，佢每一次你嚟書店咧都會買書，同埋會買好多書。就係有一次我啱啱開咗2-3個星期，咁佢嚟咗一次嘅嗰日咧係冇人嚟過嘅，之後我就好傷心啦。今日係咪要零生意額咁樣收鋪？點知佢喺收鋪嘅前10分鐘入咗嚟，然後就買咗差唔多700本書咁樣離開。然後我嗰下就哇，佢拯救咗我全日嘅生意額咯。之後仲要佢表達到好中意我間書店啊，覺得我個書店好有嗰種
與世隔絕嘅氛圍，即係因為喺中上環，咁可能返完工就上嚟行一行咁樣，咁然後再上一個月佢又再嚟多次，然後帶咗另外一個朋友過嚟，又係買咗好多書。但係咧好搞笑嘅係，佢其實上次已經買過嗰本書，但佢今次再買多次咯。送俾朋友咧？係啦，但我冇出聲嘅，我諗應該係送俾朋友啩，定係佢唔記得咗咧？但係到上個星期佢又再嚟多次啦，又係買咗3、4本書嘅，咁又係同上次買嘅書差唔多咁樣咯。我覺得好好咯，即係雖然我同佢冇好多交流啦，不過我 feel 到佢應該係好中意呢個地方，佢先會帶朋友嚟啊，再過嚟買書咁樣咯。咁啊，我都想你即係講下你成個書店嘅格局啦，講下其實因為你有好多小嘅空間，我覺得係要你親自去導賞，即係一個展覽空間嚟嘅，其實係一個。咁不如你講下，由入門口開始。好，入門口咧，你就會見到好多 poster 嘅。雖然有啲 poster 已經過咗期啦，不過我覺得好有紀念價值，所以會照 keep 嘅。咁呢個就係一個俾你知道嚟緊有咩活動嘅 area 嚟嘅，好似一個時空隧道，不過好短嘅時空隧道啦。咁入到嚟之後咧，向前行就會有個 CD 架。CD 架上面咧就係一啲香港嘅獨立樂隊啊、獨立音樂人啦，咁每一個 CD 每一個周邊產品咧，我都會黐咗張 memo 去介紹嘅，就可能講下呢隻碟有咩歌啊，我最中意呢隻碟嘅邊一首歌啊，佢哋係咩 band 啊，玩咩音樂咁樣啦。咁再隔離咧就係一個豬肉台，咁就放咗好多最近新出嘅書或者我想推介嘅書，咁上面都會黐咗啲 memo 嘅。即係如果我睇過，我覺得好有趣，想推介俾大家咧，咁 memo 上面都有講下點解我會覺得佢哋值得推介。咁然後跨過呢個豬肉台咧，就係呢個 music corner 啦，我自己超級喜歡嘅地方。咁嗰度有塊鏡啦，咁就寫咗啲少少嘅字，寫住你是一嚿雲咁樣，就俾人打卡嘅。即係好似你睇翻自己個樣咁，然後其實你都可以發下白日夢咁嘅意思咯。咁然後 Music Corner 嗰度咧就有好多音樂相關嘅書嘅，咁有啲台灣出版啦、香港出版啦，有啲外國嘅音樂 related 嘅書啦。咁然後有啲掛耳包，因為我覺得音樂同咖啡都幾襯嘅。咁然後仲有啲music scene啦，有啲係咯，有啲自資出版嘅 music scene啦，咁同埋有啲 poster 咧就係頭先講過，即係第一節講過嘅 Science Noodle 嘅 poster 啦，同埋有我哋希望嘅 poster，同埋有啲之前喺 Music Zone 搞過 show 嘅 poster 嘅，咁就 for 大家去拎，即係拎翻啲回憶走咁嘅感覺。咁然後隔離咧就有部琴嘅。琴咧就係樓下書舍送俾我嘅，多謝你哋。因為嗰陣時我開張咧都頭先講過話上過去揾嬸仔，即係佢哋店長傾偈啦，咁同佢哋都有交流過，咁佢哋就送咗個琴俾我做開鋪禮物啦。咁琴上面咧都有其他樂隊嘅周邊嘅，即係其實你行勻呢間書店咧，你可以無啦啦發現到有個樂隊嘅周邊出現咗嘅。咁然後牆上面咧會有好多 tote bag。又係啲樂隊嘅 tote bag 嚟嘅，有粉紅 A 啊、假日貞操啊嗰啲咁樣。咁然後再行入啲個書店咧，就會見到個大書架嘅。咁大書架咧就會有唔同嘅雜誌啦、唔同類型嘅書啦。咁我有分唔同嘅 category 去分類嘅。咁有啲關於心靈勵志啦，有啲關於男女關係啦，有啲關於女性啦，有啲關於偵探小説啦，然後有3、4格咧係會有啲係香港出版嘅書嘅，咁就係專貨香港嘅出版社、香港嘅作者嘅。咁然後隔離咧就係呢個日本文學嘅格仔，咁有村上春樹啦，我好喜歡嘅村上春樹啊，呢啲川端康成啊，嗰啲好出名嘅作家都喺度。咁然後再上啲咧就有啲文學嘅作品、文學嘅小説啦，就好似啲台灣作者啊、韓國作者都會見到嘅。咁然後再隔離咧就有啲關於飲飲食食啊、啲繪本區啊，同埋一啲特別出版社嘅作品，同埋咧，我想特別介紹呢個初老 corner。我有特別咧一個 corner 係 for
如果嗰個人咧對年紀有啲困惑嘅話，可以揾一下呢一個格仔，睇下有冇啲書係令到你覺得啊，其實老咗都唔係一件好大不了嘅事啦。咁揾到嗰個答案。呢個格仔就係課我㗎啦。係，因為咧，我而家身邊啲人咧，成日都話啊，我廿幾歲好老啦咁樣。即係我心諗，廿幾歲算唔算老咧？定你30歲先算老咧？你40歲算唔算老咧？即係你老嗰個定義係乜嘢咧？咁我就特登 set up 咗呢個格仔，就俾一啲對呢一方面有困惑嘅人去睇咯。係啦。跟住仲有書，關於書店嘅書啦。哦，係啊，關於書店嘅書，同埋一啲細細本嘅書，我都有放喺嗰度嘅。咦，咁呢一個又係有啲特別嘅喎，即係我覺得你向窗呢邊咧，又係另外，又可唔可以講解下？向窗呢邊咧就有個留言區嘅，咁其實呢個留言區係開鋪嘅時候就喺度噶啦，咁然後嗰啲 memo 咧就係啲讀者喺鋪頭寫完之後咧就逐張咁釘上去咯。咁除咗 memo 之外咧，會有啲相同埋 postcard 嘅，咁就寫低你覺得喺呢度嘅感受，同埋你覺得呢度嘅俾你嘅感覺咯，係啊。咁然後再去到窗台啦，就有啲機械嘅東西，有個 mixer 喺度，mixer 係 Roger 送俾我嘅，多謝 Roger。然後仲有個 cassette 機啦，都係啲私伙嘢嚟嘅，就係擺咗啲我自己嘅私人珍藏嘅 cassette 喺呢度俾大家聽，因為我覺得呢個年代嘅人應該冇接觸過 cassette 機、cassette，咁就好似有個地方有個空間俾佢可以試下呢啲嘢咯。咁有時有啲人，我有黐咗 how to use 嘅 memo 嘅，不過有啲人都係唔識咯，所以我都係會協助一下嘅。我都試下先，因為我細個第一次接觸音樂就係 cassette 咯，所以你知道我鬼死咁老啦。我唔不予置評係嘛？係啊，係啦，咁跟住你依度都有好多嘢寫咗咁啊，都讀嚟聽下。第一個咧就係鼓勵自己的説話要大聲説出來。咁就係 from 一本書仔叫爬嘅，咁佢係一本書仔入面有好多勵志嘅句子，咁就其中揾咗一句句子出嚟畫咗喺個窗嗰度咯。咁呢個就係我個朋友有一個星期日過嚟幫我畫嘅一幅畫嚟嘅。咁然後隔離咧就係 You don't have to be good at something to enjoy it。呢個我覺得對自己好有鼓勵性嘅。即係因為你做一樣嘢，你唔需要做得特別好，但係你都可以去享受嗰樣嘢帶俾你嘅快樂咯。呢邊角落頭咧就係呢個舊書櫃嚟嘅，咁可以去尋寶，睇下有冇啲啱嘅書帶翻屋企咁樣咯。同埋有張台同埋有個 sofa 咧，係有咩諗法㗎？我諗住係隔開兩個 area， 一邊咧就係你攞完啲書，你就可以去另外一邊坐低睇書咯。咁我冇咁大壓迫感，因為我坐喺嗰邊，你睇書喺窗台呢一邊，咁我哋嗰個 distance 就遠啲，你唔會咁大壓力，好似我逼你買書咁樣咯。哇，好好啊！我就覺得好似有個 private area 俾人坐喺度睇書，即係我唔需要望住你咁。即係我完全係用啱咗你呢個。係啊，係啊，係啦。咁又講下音樂喺呢間書店啦，即係你都搞過不同類型嘅音樂嘅分享會啦。咁有冇一啲深刻嘅又可以分享下？即係我又想講 Modern Children 啊！我真係好深刻㗎。其實我可以分享幾個，不過你俾我講得唔得？好。係諗住你聽下其他人啊嘛。唔係你俾我講， Okay，我真係深刻，因為係啦。咁其實都搞過大大小小，我3個月啦依家，咁搞過大大小小啦。咁其中一個好深刻咧，就係我第一次搞嘅 Modern Children 音樂分享會。咁上一節有冇分享過我哋點樣認識啊？有嘅，我咪我咧就係因為去，即係我好支持我哋嘅 Knock Knock 嘅書店噶嘛，即係都係我哋 Hiding Place 嘅舊址，但係而家已經係一個好出色嘅哲學文學嘅書店啦。咁佢哋嗰陣時就出咗個 story，就係關於長夢嘅。咁
因為我就都係喺中上環去做嘢啦，或者接個仔放學啦，咁所以就有一日就上咗嚟啦。咁就覺得哇好誇張喎！依間書店係有音樂，因為有少少係我嘅夢想嚟嘅都，因為我嗰陣時 Hiding Place 咧講少少就係我哋勁想做好多音樂活動，但係限聚令啊大佬，嗰陣時我哋疫情期間係限聚令到一個位係要成間鋪閂咗，全部變晒網上活動咯。我哋曾經有唔知1個月定係幾個禮拜係冇得開鋪，係啊，嗰陣時就好慘啊！咁我哋好想搞音樂活動，但係終於之後就放寬翻啲，我就勁搞音樂活動咯。即係我邀請咗一隊叫做海島小輪，唔知有冇聽過？有，好正。咁亦都有唔同嘅 band 啦、singer-songwriter 啦，因為自己獨立音樂人咧，咁又都想做多啲獨立音樂，但係咧又諗唔到點樣做啊。咁你上到嚟就得啦，有人做緊啦，咁就好開心啦。係，不過其實我一開始開書店我都唔知點樣做㗎，即係我都係慢慢摸索，因為一開始咧係一張 poster 都冇㗎嘛。我諗緊點樣先可以做到一間有音樂嘅書店咧？咁我就好似因為我睇開 show 嘛，咁我知道好多 music organizer，咁我就逐個咁樣 DM 佢哋咯。我就嚟緊開咗間書店啊，我想有音樂同書嘅元素混合一齊，咁然後就問佢你哋有冇 show 會搞啊，或者有周邊想寄賣啊，咁樣就逐個問咯。咁然後就講翻深刻嘅 show 係啦，咁然後 Kenneth 上咗嚟啦，咁然後我上一節咧都有講過話佢哋好純情嘅感覺啊，就係佢哋嘅故事令到我覺得好好咯，即係覺得玩音樂真係冇分呢個年齡嘅界限咯，即係你細個又可以玩音樂，你大個咗，即使你成家立室有小朋友啦，咁你都可以揾翻你嘅朋友去玩音樂咯，即係成件事好純真啊！即係雖然你哋已經係男人係啦，咁然後嗰日搞 show，我見到嚟我鋪頭嘅朋友，即係參加者全部都好似獲益良多咯，即係完咗個活動都有同我講翻話覺得呢個音樂會好好啊！即係竟然可以喺書店度搞到一個音樂會，而且會有得着咯，因為佢聽到你哋嘅分享，就覺得都係感受到嗰種純真。唔知點樣自評自己嘅活動啊？係啊，我覺得就係你呢個空間係好獨特噶咯。突然間跳翻出嚟 Hiding，我就係 Wonder Children 嘅其中一個成員啦。咁嚟到呢度係，我都好中意喺書店度搞音樂會嘅。咁其實早年就喺 Cubic 搞過啦，亦都 Hiding Place 都搞過一次嘅。咁都係好，其實同觀眾嗰個距離好親近。係。咁所以係好似真係可以同佢哋傾偈嘅，即係用音樂係變咗一種傾偈，而唔係一種表演嘅形式咯。咁同埋亦都可以講多啲關於每首歌每個音樂嘅背後嘅創作理念啊，背後嘅創作嘅故事啊。即係我哋都有玩啲獨立即係 underground 嗰啲 band show 嘅，即係以前咁就可能係 Hidden Agenda 嗰啲咧，或者九展都有玩過，但係又好唔同咯。通常都係一玩完就完咗啦。拼盤 show 咁啊玩好多，咁呢啲觀眾已經係可能睇緊另一隊 band 啦。咁我哋又趕住執嘢就去食宵夜啦，咁樣係咯，即係個形式係同你之前睇嗰啲有啲唔同定係點樣樣？有好大唔同，即係可能你每首歌間隔你都會分享一啲呢首歌關於呢首歌嘅故事咯。我覺得咁樣嘅形式會令到啲觀眾更加覺得好有親切感咯，即係覺得唔係淨係聽歌而係有故事嘅歌曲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個形式真係好好，同埋第一次見到呢個小小嘅空間有一個 show 出現，我覺得好開心。都唔係啊，你之前都有另外一個 jazz 嘅 show。係啊，呢個都好深刻，都分享可以。就係之前又有另外一個 jazz 嘅演出啦，但係嗰次 jazz 咧就係唔插電嘅，即係就咁 jazz 嘅木吉他同木 bass，咁我就覺得
哦，嗰日嘅氣氛都幾好，因為 jazz 通常都比較長時間，咁中間有個休息嘅時段咁樣咯。咁然後又係好似頭先 Canny 飛咁講啦，就多啲親切感咯，即係佢哋會喺歌與歌之間分享一啲佢哋玩音樂嘅趣事啊，有啲關於書嘅趣事啊咁樣。我覺得成個形式係好同埋好舒服咯。之後我記得你有一個分享會咧係講即係關於生死嘅。係啊，呢個我都想分享。呢個我上次睇到好感動咯，因為嗰一日咧，係就咁 keyboard 嘅啫，keyboard 同埋一個唱歌同 keyboard，咁就係關於一本書叫《祝死亡愉快》嘅。咁入面咧好有趣，佢又係將音樂畫畫一啲哲學咁樣啦，混合咗生死呢個元素啦。咁我嗰陣時咧係真係咁啱睇到呢本書，咁然後覺得哇好啱我書店嘅主題，然後就即刻聯絡咗佢哋。佢仲要特登飛翻嚟喎，我見到。不過佢本身就有活動嘅，係啦，本身有香港有活動邀請佢，咁咁啱我又係嗰個時候揾咗佢咯。哦，咁好好喎，即係時間人物時間真係好好，係啦。咁然後佢嗰日就彈咗一啲關於佢自己作嘅歌啦，有啲坂本龍一嘅歌啦。咁然後佢分享咗一啲佢自己 personal 嘅故事，其實書入面都有寫嘅。大家如果想睇，可以嚟長夢書店購買。佢講咗一啲自己生病，即係病咗喺醫院瞓咗好耐，然後佢爸爸、佢屋企人有啲病患咁樣嘅故事。咁佢點樣透過呢啲故事去作一啲歌去慰藉自己，或者表達到一啲佢嘅感受咯。咁佢嗰日咧，哇！我真係雖然佢口講好似好輕鬆咁樣啦，但係其實我 feel 到哇，佢嗰個唱出嚟嘅感受咧係真係特別唔同咯。即係雖然依家好似好多地方好多書啊戲啊會講生死啦，即係以好輕鬆嘅形式去講呢樣嘢。不過到你真係要經歷呢樣嘢嘅時候，你就會特別唔開心咯，即係特別有感受咯。即係除咗音樂分享會，仲有冇其他嘢想關於係活動啊，可以講下？除咗音樂分享會啊、新書分享會，都會租場俾人做讀書會嘅。咁然後咧，我有一個熟客，可唔可以咁講咧？就係一個大學嘅 professor 嚟嘅。咁佢自己咧都有玩音樂嘅，同埋佢都睇好多書咯。咁然後我啱啱新開咗幾個星期嘅時候，佢就嚟咗幫襯，然後就好 buy 我一個 idea，就覺得哇，係一個後生女辭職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就係呢個 professor 佢細個都想去做嘅嘢，但係因為生計啊，佢就去咗教書咁樣咯。咁然後佢依家都好 support 我呢度嘅活動啦，所以逢星期三就會搞一啲關於精神分析嘅讀書會咁樣咯。咁然後有時我聽到好嘅音樂咧，我又會介紹俾佢聽，然後佢又會介紹翻佢自己喜歡嘅音樂俾我咯。咁然後我都好多謝佢咁 support 我呢度咯。見你成間書店咧都有好多熊出現啦，可唔可以分享下即係點解會有咁多？其實你嘅 logo 都係有隻熊。係啊。好。其實本身我個 logo 唔係打算用呢個嘅，我係本身有諗過就係關音樂事啦。我個 logo 係一個書上面有隻 CD 咁樣碌嚟碌去咁樣嘅。不過咧，發現好似唔係好代表到自己咯。咁然後我嗰陣時同身邊熟啲嘅朋友俾佢哋投票咧，個人都係投有熊嘅 logo。咁我就覺得係咯，即係好似呢樣嘢先代表到自己咯。咁然後我本身自己好中意鬆弛熊嘅，即係大家嚟到書店咧，可以數下啲書架上面有幾多隻熊仔啦。咁然後呢一本書咧就係我自己好中意嘅一本書嚟嘅，佢就係叫《豔陽天雨布拉拉熊的生活》。咁然後咧我大學嘅時候咧，係會將佢咧做一本嗰啲叫，即係揭一版就可以解答解答之書。解答之書呢本就係我大學時間嘅解答之書啦。佢每一版咧都會有一個句子嘅，咁然後我就會問佢一個問題，然後就 base on 鬆弛熊俾咩答案去解決嗰個問題啦。咁然後我覺得鬆弛熊其實同我都幾似咯，即係好懶洋洋啊，即係同發夢呢一個 concept 都好似咯，所以我就好喜歡呢一本書。我而家可以揭開一版，能做的有限，
即係可能你問佢一個問題，咁佢就會答你咯。你想唔想問一個問題？哦，好啊，聽日應該做啲咩咧？聽日應該做啲咩？舒服的東西要有多少就有多少，即係證明你要去做啲令到你舒服嘅嘢。我今朝去咗行山咯，好舒服，好好天啊，超正！聽日嘅生意額會點樣？不需要馬上作決定也可以啊，咁樣。因為我每日就如果我有啲迷茫嘅時候，就會打開呢本書去睇下點樣做決定咯。哦，好，我會睇聖經咯。好有趣啊！唔係，但係呢本都正嘅，係。係啊，係啦，咁其實嗱，除咗你間書店有音樂啦，有書啦，亦都好多電影嘅海報嘅，可唔可以不如分享一出電影你係好深刻印象啊？就係呢個 Perfect Days 完美的一天。呢個咧就係其實呢個海報係一個樂隊嘅朋友送俾我嘅，佢就嗰陣時知道我開書店啦，就話你開書店一定要睇呢套戲啊，咁樣，咁我就翻屋企去咗睇啦。咁然後我覺得好啱呢個書店嘅氛圍，所以我喺呢個 poster 下面咧都黐咗啲 memo，我就希望大家嚟行長夢書店都係你其中一個行程咯，你 Perfect Days 嘅其中一個行程。係啊，係咯，呢出戲真係我都係好中意，我稱之為上年我最中意嘅一出戲咯。哦，睇咗2次，可能佢其實咧好多醖釀喺入邊，但又唔講俾你聽佢過去發生咗啲咩喎。但係佢就係用留意樹木之間嗰種嘅滲透出嚟嘅陽光啦，去臨瞓就唔係要碌電話嘅，臨瞓就係要睇書啦、聽音樂啦。或者佢其實都可能有啲唔開心嘅嘢，但係佢會去照顧啲植物啦，或者去接觸啲人啦。佢就係好努力咁樣去活好佢每一天啦。佢又有工作㗎喎，佢亦都有去貢獻啦。呢出戲其實我覺得唔驚劇唔劇透嘅，因為佢係嘅一啲嘅氛圍或者係一啲哲學嘅嘢喺入邊咯。我今朝同朋友行山啦，咁我就同佢講話，哇！你睇呢個花幾靚，跟住佢就話，唉，但係我個人咧成日都諗緊呢個開唔開花咯。即係其實已經係代表咗兩種嘅思想啦，即係究竟你係憂慮緊明天啦，定係你今日就係活好每一天？因為佢入邊有一句名句就係今次就係今次，下次就係下次啊嘛。唔知你記唔記得？就係我覺得今日就係今日啦，你活好今日就 OK 啦。哇！你睇得好深啊！for 我純粹係覺得好多人會覺得佢嘅生活好廢咯，即係可能你洗廁所，你每日淨係睇書同聽音樂，覺得佢生活好廢。但係佢自己本人覺得佢呢一個生活就係佢自己嘅 perfect days 咯。我純粹係咁樣睇呢件事咯，所以我就覺得希望大家行書店都係 perfect days嘅一日咯，係。係啊，嗱，我哋第一部分咧都分享咗一啲影響你嘅書啦。咁你覺得有冇一啲書你係好想推介俾我哋嘅聽眾或者香港人咧？或者你都可以講下。我揀咗一本呢個雅力唱片行，咁佢係一本關於音樂嘅書嚟嘅。雖然佢叫唱片行，但係入面係冇歌嘅，即係佢嗰個寓意就係一個唱片行去記錄一啲人嘅故事。我覺得其實依家好多歌曲啦，咁點解你會喜歡嗰個歌曲？係因為嗰個歌曲幫你去講咗一啲關於你嘅故事咯。咁入面就係每一個書嘅章節咧，佢都係以一首歌嚟做題目嘅。咁佢就 base on 嗰首歌去寫翻一個故事出嚟咯。所以你睇嘅時候可能會喺入面揾到啲共鳴位。不過呢本書係關於愛情嘅比較多，所以如果大家仲係一個 emo 嘅時節咧，可以去睇一下呢本書。咁你其實覺得閱讀啊、音樂啊，對於香港人嚟講有啲咩意義咧？因為我哋即係曾經傾過偈話啊，有啲人對於音樂啊或者夾 band 啊好失望啊，但係你又覺得唔係咁嘅喎，咁你有啲咩睇法咧？我覺得閱讀同埋音樂，你唔一定要做到一啲
成績出嚟咯，即係好似我頭先分享嘅嗰一句子，You don't have to be good at something to enjoy it 咯。即係有時有啲嘢你唔係特登為咗要得到啲乜嘢而去做，而係你可能做完嗰樣嘢你自己會開心咯。咁我覺得開心喺香港係好重要嘅，係。哇！呢個好重要啊！哇！呢個金句嚟㗎喎。因為係咯，開心係哇！突然間講啲好老舊嘅嘢，開心係錢買唔到咯。即係可能你好多錢，但係你做唔到自己想做嘅嘢，都唔會開心咯。Yes 我就同好多朋友傾咧，即係佢哋好難攞翻呢本書㗎。係即係啊，你有咩可以即係鼓勵下佢哋咧？我嗰陣時咧，其實翻工嘅時候咧，我有定一個目標嘅，即係我嗰陣時好似出過一個 post 寫住話咩回復社畜嘅第一天，我每一日都要睇5頁嘅書，因為我覺得睇書你可以平復下自己嘅心情咯，即係去另一個地方休息下咁嘅感覺咯。因為我覺得睇書你唔需要追趕進度嘅，即係你唔使講話我每日要睇50頁，我每日要睇100頁，即係我每日要1個星期完成一本書，我覺得可以隨心咯。即係可能你嗰日突然間 feel like 哇好舒服啊，好想睇晒一本書，你就可以去咯。但係你嗰日唔想睇書，其實你唔使逼自己去做唔想做嘅事咯。係啦。係，我而家每晚臨瞓都會睇書咧，有好有唔好嘅。好就係有陣時可以好快瞓着啦，係。有陣時唔好咧就係咧佢激盪咗個腦咧，搞到咧係會凌晨可能3、4點擲醒咗咧，就諗哇頭先嗰本書個內容，我好想做呢樣嘢，好想做嗰樣嘢。係啊。即係我記得之前睇一本書叫《策展的時代》，就係令到我想做呢個訪談。或者我睇嗰本書叫做《藝術家之死》。佢講緊就係而家喺數碼年代，即係藝術家係好難再賣出。即係你諗下音樂人咧，點解咁多音樂人想揾你合作？因為其實佢哋根本佢哋嘅歌曲係可以免費已經聽到啊。但係亦都因為咁，太多人都可以聽到網上免費嘅歌曲咧，好難被看見啊。咁就係因為咁咧，書店咧就可以成為連結呢啲音樂。你某程度上你都做咗一個策展人，你去話俾呢度中上環嘅一班返工嘅人啊，你都可以進入呢啲獨立音樂嘅世界。即係你係其實係幫佢哋揀咗一啲嘢。你講到好偉大咁，但係我覺得我都唔知，好迷失啦而家又。唔係啊，係啊，即係其實你係連結緊唔同嘅人㗎。好。我諗另外音樂同閱讀就係都連結到，即係有啲人我唔知你細個會唔會啦，睇完本書好正，但係唔知點傾啊。咁有陣時而家啲客同你傾偈就係佢好想分享個閱讀嘅喜悅咯。係啊，同埋有人會中意同我分享音樂咯，我都幾中意同人傾音樂嘅，即係我覺得分享其實係一樣好親密嘅東西，即係我分享一啲我內心諗嘅嘢俾你聽咯。所以我嗰邊 Music Corner 咧，其實有本 Music Scene 我自己好中意嘅，咁佢就係分咗3期啦，講英倫嘅音樂啦、泰國、東南亞音樂啦，同埋有個宇宙主題咁樣嘅音樂嘅 concept 啦，即係我覺得哇，分享音樂呢樣嘢好親密啊！即係我覺得好值得大家去做咯。即係我覺得你唔講，大家就唔會知道原來有呢樣嘢存在。即係可能你講完之後，就可能一個傳一個，一個傳一個，咁就越嚟越多人知道呢一樣咁好嘅嘢咯。我哋嚟到即係呢個 podcast 嘅 part 3啦，就係講下將來啊，講下啲嚟緊嘅一啲嘅諗法啦。咁 Ella， 其實你想長夢係變成點樣嘅咧？就係而家開咗大概半年度啦，有冇一啲長遠嘅目標，或者其實有啲嘢你係想繼續去堅持落去嘅咧？咁樣。其實咧我冇諗到咁遠嘅，即係依家開咗幾個月啦，然後覺得好多嘢都慢慢上緊軌道，我就希望啲嘢會順利啲咯，然後就 keep 住搞活動，然後其實我都想試下做出版咯，即係我見到界限佢哋做得咁好，留下佢哋做得咁好，即係如果可能我上咗軌道之後，都想試下做下類似嘅工作，好似有一本書係
屬於自己咁樣，我覺得呢個感覺都幾好咯。係啦，咁所以有興趣嘅作者們咧，可以嚟長夢書店同阿 Ella 店長傾一傾啦，係啦，係，或者你自己揾咯，係啊，因為其實都係佢自己個 branding 嚟㗎嘛，一同埋本書嚟緊想繼續玩音樂咯，即係我覺得玩音樂呢樣嘢你係可以自己控制到，反而你開書店係控制唔到，因為佢係生意嚟㗎嘛，即係要有人買書，有人俾錢，有人搞活動，你先有收入。但係你玩音樂唔同咯，你玩音樂係你自己努力，你就會得出一個成果，即係呢樣嘢係你可以操控得到咯。呢條問題咧，唔知點解我好想問，你覺得你同人連結嘅方式係乜嘢咧？同人連結啊，即係我不自覺地連結咗咯。但係我唔會知道咯，即係可能有時佢哋嚟買書，可能喺我嘅推介，喺我推介嘅書而得到啟發咯。因為我鋪頭好多 memo 噶嘛，即係可能佢睇咗我個 memo 而覺得呢本書佢有興趣嘅話，咁可能都係一種連結咯。memo 好重要啊！即係我之前睇嗰本書啦，《策展的時代》啦。成日都喺度 call 呢本書，因為近排睇緊啦嘛。佢話日本咧，其實音樂嘅鋪頭咧有兩間大嘅龍頭，一間就係 HMV，一間就係 Tower Records。HMV 執笠嘅原因咧，好多人都會歸咎於網上可以聽音樂，但係其實原來唔係咯，原來係人嘅問題。因為 HMV 去到後期已經變到好資本主義、好大企業化啦。咁佢哋所有以前咧，每一個專櫃咧都係一個店員咧去寫 memo 紙去推介音樂嘅。咁但係慢慢就變成一啲 print out 啊，或者去到直情係唱片公司買個位去擺佢哋嘅碟咯。但係 Tower Record 應該仲能夠生存到啦，就因為入邊嘅人係勁中意音樂，亦都繼續係寫 memo，繼續去推介佢哋熱愛嘅嘢。咁所以你連結人嘅方式就係 memo 字，係，因為大家睇到你嘅手寫字有溫度。咁我要繼續寫先得啦。係啊，係啊，好，太好啦！有啲乜嘢嘢係令你堅持落去？堅持落去？呢個我老婆問嘅呢句。哇，好大壓力啊！我都唔知有咩堅持落去。我覺得呢樣嘢係我自己想做，所以就堅持落去咯。同埋你做咗你就停唔到落嚟咯，有啲嘢。你覺得最大俾你嘅滿足感係咩啊？有間書店。有間書店就係有你自己想睇嘅書，呢個真係好大滿足感。即係有時你想睇書，你就要出去買噶嘛。咁然後依家就係成間鋪頭都係你想睇嘅書，你自己 schedule 你自己想睇咩書咯。咁我呢個係好大滿足感，同埋搞活動咯。搞活動一個空間可以聚集到一班人，而嗰一班人會因為呢個分享會而得到一啲嘢，我會覺得好開心，即係唔止淨係我自己咯。頭先講你話堅持好大壓力啦，咁其實好中意呢樣嘢做嘅堅持，有冇啲外在嘅嘢都令你覺得啊要堅持落去咧？定係最近好多獨立書店執笠咯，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堅持嘅位嚟嘅，即係覺得獨立書店已經咁辛苦去經營，仲要係咁執笠，咁如果所有鋪頭都執晒嘅時候，咁呢個世界就冇晒書店咯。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堅持嘅位咯，即係睇下做得幾耐，得幾耐。之前我記得上個星期阿信好似 post 咗個 post 就係講話佢經營好辛苦，咁然後就搞咗一個折扣優惠，希望捱得再耐啲咁樣咯。係呼籲大家啦，即係我之前睇本書就係佢都講啦，而家消費咧，以前嘅消費咧就係要去表達自己嘅 status，即係譬如我買架 Benz 車就代表我好有錢啦咁樣。跟住到而家我哋呢個年代嘅消費咧就係總之舒服啦、實用啦，所以大家都好中意買 Uniqlo 啊。即係總之唔需要去特別表達佢自己嘅身份，但係我覺得新一型嘅消費其實就係支持嘅消費啦。就係你會見到一啲好值得支持嘅鋪頭啦，例如長夢書店啦，你就要唔理性咁樣去買佢嘅嘢咯，去支持佢咯。不過有啲人買書係真係 for 買書咯，
即係睇嘅書同買嘅書係分開嘅。係啊，不過書店有另外一個問題就係一個人睇書嘅速度，大家都好唔同。即係可能你一個月買一本書，一個月睇一本書咁樣咯。你可以好似即係我知道紙本分隔咧，因為你橫掂你呢度有個閱讀區啦，佢有一個係自由定價嘅閱讀區嘅收費嘅。咁亦其實有之前開書店都真係有好多客人係佢好想買書，好想支持，但係屋企真係冇位。係啊。咁其實你呢個都係一個類似一個私人嘅推介嘅圖書館。咁有啲人就係可能佢可以上嚟睇書，亦都可以俾少少錢去支持你咁樣。即係本身我開書店嗰下咧係覺得蝕錢都冇所謂。如果嗰個人中意本書，我送本書俾佢都冇所謂。係啊，真係咁樣㗎。然後我真係開咗書店之後，先覺得每日對住條數係真係唔可以咁樣做咯。係啊，不過我又覺得收錢睇書又好似好大壓力咁，即係我會代入翻嗰個盒咯，自己啲人自己入。我都有㗎。係啊，我有資助小商，不過就係放人哋收完錢咧，啲散紙唔想攞就抌落去。係啦，或者我覺得你個閱讀區好舒服啦。多謝你。係咯，即係如果我都有呢個 option 嘅，我就因為我而家好堅持係要睇完本書先買本書翻屋企。咁如果有呢個 option 咧，搞笑！你睇完本書先帶翻屋企，咁唔係即係我睇完一本書，我先買一本書新書翻屋企。咁我先對得起我屋企嘅書咯。係，其實呢個先係一個好嘅習慣嚟嘅，我覺得。呢個係開完 Hiding Place 嘅 keep 嘅一個習慣。因為我哋嗰陣時就係我哋就係鼓勵人要咁做啊嘛。係咯。咁但係我覺得對於你呢間鋪又唔需要咁嘅，因為你 carry 緊好多唔同嘅書本啊。係咯。如果你太大壓力咧，或者 burn out 咧，有啲乜嘢方式係令你放鬆嘅咧？令我放鬆，玩音樂。係啊，因為我而家逢星期一休息啊，即係休息咧，你得一個人咧，你淨可以做一樣嘢咯。即係可能你嗰日陪屋企人，你就冇咗一個休息日；你玩音樂就冇咗一個休息日，你就要去 balance 點樣休息咯。我覺得玩音樂都幾好，呢個放鬆壓力。咁啊，跟住呢個問題係唔知點解我好中意問人嘅，你覺得你嘅盼望係喺邊度咧？盼望喺邊度啊？盼望喺邊度？好困難啊！呢條問題。即係希望喺我哋希望度。我希望喺邊度？因為嗱，我講少少啦，即係我自己嘅答案啦。係我嗰陣時做 Hiding Place 其中一本書，都係我老婆推介嘅，就叫 Brené Brown 嘅。死啦 The Atlas of the Heart 啊，好似係叫咁樣。佢講唔同人嘅情緒嘅。佢話絕望咧 hopeless 咧係一個情緒嚟，係你對事件啊或者環境啊或者發生你生命入邊嘅嘢感到絕望係一個情緒。但係乜嘢係 hope 咧？原來 hope 唔係絕望嘅相反詞嚟喎。hope 就係你決定去 set 一啲目標去行動。去做一啲嘢，就會自然俾到你希望、盼望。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好多人問我哋其實你哋 Hiding Place 執笠，咁會覺得自己好失敗啊咁樣。但係其實我話其實我做呢2年書店咧，每一日都好開心，好有希望，就係好似有啲嘢可以做到。就算希望嗰個定義就係，就算呢個 Plan B 唔 work 喎，但係你都可以繼續去 rewire 你嘅 brain 咁我咪做另一樣嘢咯，冇所謂㗎。咁就係呢一個行動，呢個 action plan 咧，令到你有希望咯。咁就所以佢唔係一個情緒，咁但係呢個係我嘅定義。咁所以我唔知啊，即係開唔開間書店都某程度上係帶俾人希望，或者你自己有希望定係？我覺得開呢間書店都係某程度上係鼓勵緊自己咯，即係由自己嗰個心情出發，即係可能覺得開書店係為自己做咗一啲嘢咯，即係真係會留低一啲嘢，即係可能我之前返工，我留低嘅嘢唔係屬於自己嘅，即係幫人整 app、幫人寫
寫 requirement 嗰啲，唔係屬於自己咯。咁而家開書店某程度上就係為自己做一樣嘢而留喺呢個香港，有一個記錄咯。咁其實可能其他書店做出版，有啲人寫書都係為自己留低一啲嘢喺呢個地方咯。即係我覺得呢一刻我成功，呢一刻呢一日我搞得掂呢間鋪，呢一日出到個活動，我應該都好開心。係啊，就係咁。好，最後咧，請你送一句俾香港人啦，或者一幅畫、一本書都可以講。好，如果要送一本書俾香港人咧，我就揀咗呢本《奧圖書裡的熊》啦。咁奧圖咧本身就住喺一本書入面啦，咁然後咁啱咧，佢嗰個屋企人咧就搬屋，咁就漏咗本書喺屋企，咁佢就要一個人去面對呢個人類世界啦。點知最尾咧都係揾到一個新嘅家庭，然後就揾到新嘅朋友陪伴佢啦。咁我覺得呢一本書咧就有啲似香港嘅情況啦，因為最近咧都好多香港人移民或者去其他國家發展啦，咁可能你喺其他國家會遇到好多困難啊，遇到好多新嘅人，但係始終你都係會揾到一啲同你理念相同啊、意念相同嘅人，然後一直陪伴住你，係，耶！哇！今日真係非常之多謝 Ella 啦。其實唔係今日啦，因為咧我哋分開咗2日去做呢個訪談啦，即係完全即係好佢寶貴嘅時間啦，用咗好長嘅時間，真係好多謝你。多謝你。係啊，寫下傾下就係而家傾一個深入嘅偈真係好難啊。咁透過咁樣傾偈咧，即係都了解咗長夢書店嘅一啲嘅諗法啦，同埋好多嘅好得意嘅熊仔啦。亦都有講到佢即係成長嘅過程啦，都係有唔同嘅人去鼓勵佢啦，即係去揾翻自己應該想做嘅夢啦。甚至其實喺嗰個好高壓嘅環境當中咧，其實都可以發一場夢，可以眯埋眼瞓一瞓，可能就係喺音樂入邊，可能喺閱讀入邊咧，可以揾翻自己幻想嘅空間啦。咁所以即係鼓勵大家啦，上嚟長夢咧去感受呢一個嘅氛圍啦，大力去支持佢啦，因為咧佢先可以繼續堅持落去咧，再推介多啲好嘅書啦，多好嘅人啦，好嘅音樂啦，去俾大家嘅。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不如一齊同聽眾講拜拜咯。好，我1、2、3，拜拜。Thank you。